仲詐底，憑你高強嘅武藝、詩畫嘅才華，都估到八九成啦。我同唐家雖然有仇，不過尋日你捨身相救，夫人假假地德高望重，斷唔會恩將仇報嘅，係咪認咗佢咯？莫講我唔係，就算我認話係，夫人你到時反口，我都吹你唔脹，亦掹你唔長啊！你真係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你我明，不過今日唔認，總有一日要認噶。咁聽日先。咁串係。哦，我仲諗住如果你認呢，就將秋香許配俾你添。夫人係咪啊？講過嘢冇得唔算數噶。冇錯，我就係美貌與智慧並重、英雄同俠義嘅化身唐伯虎。夫人，多謝。夫人你冇錯，係我反口啊！對於你呢種人，我宜得你快啲死啊！夫人，有事慢慢講，何必動刀槍呢？你而家求我啦咩？唐天豪，你呢個負心人，當然我殺你唔死，今日我就要殺咗你個仔，都可以泄我心頭之恨。唔好怪我坦白啊！就憑你一件番薯幾件蛋散就想攞我唐伯虎個命，會唔會開玩笑咗少少？我話俾你知，頭先你飲嗰啲參茶，我已經落咗天下第一奇毒，一含包散。天下第一奇毒，幾時輪到你哋一日含包散？應該係我哋唐家嘅含笑半步釘至啱。廢話，我哋一日含包散係用7種唔同嘅毒蟲，再加埋鶴頂紅提煉7749日而成，無色無味，殺人於無影無蹤。我哋含笑半步釘係用蜂蜜、川貝、桔梗加上天山雪蓮配製而成，無需冷藏，亦不含防腐劑。除咗毒性猛烈之外，味道仲好好添。食咗一日含包散嘅人，一日之內會武功全失，經脈逆流，胡思亂想，以致走火入魔，最後會含包散晒而死嘅。冇錯啦，而食咗含笑半步釘嘅朋友，顧名思義係不能行前半步或者面露笑容，否則亦會全身爆炸而死，實在係居家旅行，殺人滅口，必備良藥。係咧，唔知喺邊度可以買到咧？哈！呢位老細你有運啊！我呢度啱啱就有一粒。呢粒爛嘢勁得過我嗰粒。失禮，普天之下我粒最勁。講嘢啊，講到會轉彎都得噶啦。唔信啊，夠膽拍一粒試下。你睇死我唔敢拍係嘛？就係睇死你唔敢拍，我就拍俾你睇。拍拍咪拍咯。拍！你個死仔啊！嚟啊，係啊，拍！夠姜嚟拍，唔好講咁多嘢嚟啊！睇住你，嚟啊，嚟啊，快啲嚟啊！你當我白痴啊？戇居啊？拍！日啦，你唔戇居，係笨實啲啫。大家都中咗毒嘅時間，不如攞解藥出嚟交換當無數咧。你個仆街仔啊！你拋我啊！夫人搏唔過啊！你條命咁矜貴，一嚟帶佢去柴房鎖度等死。係。夫人，請你手下留情啦，何必兩敗俱傷？唔使講啦，切，區含笑半步釘，難得到我咩？最多唔笑唔行啫。哎呀！秋香，唔好嘈啊！我喺夫人嘅練功房嗰度偷咗好多藥出嚟啊！你睇下邊一種可以解到你啲毒啊？要你冇啲咁嘅危險，華安真係過意唔去。仲話自己係華安啊？其實嗰次你畫春樹收傷圖嗰陣，我已經知你係唐伯虎啦。但我估唔到你夠膽喺夫人面前承認自己嘅身份。秋香，其實我做所有嘢完全都係為咗。我有個問題想問咗你好耐噶啦，你可唔可以答我啊？咩咧？唐伯虎係咪你花名嚟噶？唔係花名，點解咁問？伯虎，點解你阿媽幫你改個咁戇居嘅名嘅？你唔想答唔好勉強啊！多謝。咁你中意啲咩顏色啊？都好多㗎喎，譬如黃色啦。黃色？呢隻黃色啊？係。咁怪之得，你成日都跟
你平時除咗畫畫之外，仲有啲咩嗜好啊？冇乜特別嘅，都係睇下書啊，聽下音樂啊，吹下簫啊咁。你會吹簫？係啊，你會吹簫咁厲害㗎？我得閒教你啊。好啊！你身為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會唔會有好大壓力呢？我呢條問題問得好，壓力咧講真都相當大，所以我一得閒咧都成日去旅行，減下壓啊咁，你明唔明啊？啊，我明。含笑半步釘呢隻毒藥係咪你發明㗎？邊有呢隻毒藥嘅？我老作嘅啫嘛。你咁抵死啊！哇，你揾咗咁耐，有冇解藥未啫？冇真係。哦，咁唔好彩啊！我想